再頑固嘅咳嗽咧，都記好一個便宜嘅小藥丸。如果你常年咳個唔停，特別咧喺呢次甲流之後咧咳得好嚴重，咁你咧就要記好呢粒小藥丸啦。佢可以應對多種嘅咳嗽。呢隻藥丸咧就係黃荊油膠丸，咁佢有化痰啦、鎮咳啦、平喘嘅作用。只要咧你出現呢種咳聲好重濁嘅，咳出嚟啲痰咧係白痰嘅，而且咳嚟好辛苦、好扯氣、上氣唔接下氣嘅，又有胸悶啦、氣短啦。如果辨證咧係屬於呢啲痰濕運肺、肺氣不宣引起嘅呢啲咳嗽咳痰咧，就可以用佢嚟調理。咁佢嘅成分咧就係中藥入邊嘅黃荊葉，咁佢經過咧蒸餾提取咧，得到佢嘅揮發油。咁呢啲慢性嘅支氣管炎嘅朋友咧，可以日常用佢嚟調理嘅。